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好開心再同你一齊分享啦。今日咧就唔係分享啦，今日其實係表演嚟㗎。表演係咩歌咧？叫做 Champion Rag。Champion Rag 可能你聽過㗎，好好玩喎。而家就開始 show 俾你我個譜啦。我個譜就喺度 Champion Rag，come 見睇到。咁咧，而家咧我就開始錄俾你哋睇下，我彈得幾好啦。好，你而家咧就見到我啦。咁咧，我彈緊呢首歌嗰陣時，請你冷靜，俾我自己表演。OK 啊，記住唔好打卡啊。好，而家開始啦。sorry， 咁我擺低先，咁陣間再繼續。好，開始繼續。咁咧，我想同你講，我其實係小老師嚟嘅。但係咧，你唔信嘅話，快啲去 Facebook 幫我撳節希小老師玩下我嘅樣，之後咧你就記得我就由一教到第幾課。咁咧，千祈要睇啊！我真係好想要好多人俾 like，同埋好多人睇啊！我真係好想啊！同埋多謝你 subscribe， 唔係我意思，請你 subscribe and like and share 個 channel， 多謝啊！拜拜。